咁我係屬於 drag queen， 即係我本身係一個男仔，但係將我上台啊，我就會係變咗一個女仔。Drag Queen 變裝皇后係一個已經超過100多年歷史嘅表演藝術，由服裝製作、造型、揀歌、編舞、化妝，再到表演環節等等，都係由一人包辦，係對專業能力極高要求嘅職業。除咗經常要處於高壓環境之外，為加強表演嘅張力，仲要追求身形同埋外觀。如果我變咗 Tina 之後呢，我話我要有身形嘅咁講，我話我要做一個靚嘅女人嘅咁講。咁所以咧，我就要自己有要求。我覺得好多女性都會有呢一個感覺。喺台上佢係 Tina， 係全港而家年紀最大嘅 Drag Queen。喺台下佢叫 Teddy， 係一位男同性戀者。平日冇 show 嘅時候咧，就係一個 bar manager。佢咧曾經因為節食有進食失調症嘅傾向，而佢咧亦都係抑鬱症同埋驚恐症嘅康復者。其實咧，如果我平時嚟講咧，我係今日做 show 啦，其實我係全日我都唔食嘢。如果我頂到嘅話，嗱而家搽膠水啦，因為一食嘢咧個肚脹咧，同埋有胃氣咧，你咧陣間咧你就睇到我着絲襪嗰陣時嗰個樣噶啦。點解我唔可以食咁多嘢嘅？即係如果真係要跳舞嗰陣時，個 energy 一出咧，一係爆出嚟㗎。一爆出嚟嗰陣時，哇！你食飽咗，喐都喐唔到，咁點算？同埋跳跳下打個關鬥嘔翻出嚟喎。有冇試過餓到係哇就嚟見暈嗰啲狀態？梗係有啦！我即刻食粒糖或者食粒朱古力。其實大部分嘅 drag queen 都係咁噶啦，愛靚唔愛命啊嘛。每個人都要追求一啲接近完美啦。最極端控制身形，以前都試過係扣喉啊。即係自己又中意食嘢喎，食完嘢又扣喉喎。開頭試我就覺得咦 OK 喎，咁又食到嘢，咁又唔會吸收咁嘔翻出嚟，咁咪瘦啲咯咁樣。咁但係我個胃開始唔得啦，開始成日胃痛。我聽人講厭食症啲人就係咁樣，所以我覺得咦唔得喎，長期係咁落去，我真係一個病喎，會可能。Tina 所講嘅病其實係進食失調症，較常認知嘅減肥只係其中一個誘因，其實係一種複雜而且可以致命嘅精神健康問題。當中較常見咧就係厭食症、暴食症同埋狂食症，背後成因複雜，同心理、完美主義性格、家庭、社會文化標準有關。而 Teddy 由於 Drag Queen 嘅工作，令佢不斷追求表演同埋外觀上嘅完美，希望成為別人眼中嘅 Tina， 而不斷落入身形焦慮嘅漩渦。你哋引我嘅，明知我開 show 前唔食得嘅。哇！如果你肥咗少少着絲襪，咪好辛苦咯。係啊，但係咧着完之後就好靚㗎。通常要着幾多對絲襪？我咧就會着4對以上。呢一個咧就係我哋所講啦，女仔嗰個盆骨位啦。哦，即係要墊3個線。有冇話最注重身形嘅邊一 part？其實我係成日都要注重呢一個位，呢一個腰位。同埋我每次做衫咧，我都會好 concern 呢一個位係點算咧咁樣。有冇爆啊？冇爆，但係我 feel 到你唔係好呼吸到。OK 嘅。你 OK 嘛 ？OK。中意係着衫靚啫，都係為咗自己嘅，佢唔係為男人。我包啊！同呢女人嘅心態一樣，都係為咗俾自己睇，即係自己個感覺。咦？瘦啲真係好似靚啲喎！你一做 drag queen，你就要話俾人聽，我係一個 drag queen，我係咁靚，即係要有一個自信喺度。當你有自信喺度咧，啲人就唔會歧視你嘅。Teddy 喺 Drag Queen 裏面揾到自信心，但係佢都同好多男同性戀者一樣，尤其喺90年代嘅香港，面對社會唔少目光同埋壓力。因為我初初嗰陣時都會驚嘅，佢哋都話人妖嚟㗎，同埋我覺得最唔尊重我嘅咧就係的士。但係以前嗰個年代咧，我話俾你聽啦，
我離遠截，佢以為我係一個女人，但係行到近咧，佢見到咁濃妝咧，哇，男人嚟嘅喎，即刻走咗去喎。嗱，唔好俾人溝得㗎。做完 show 之後啦，咁我仲好記得我好 sexy 㗎，嗰個外國人咯，喺男廁出嚟，我啱啱行入去，佢隻嗰隻手咧一拍喺下邊咁樣拍上去，哇！我痛到我即刻一腳踢埋去啦，因為我覺得我唔理你醉又好點都好，呢個係一個 respect， 你唔應該咁樣喐手咁樣拍人掂人。嗱，頭先咧我講緊咧暴飲暴食嗰啲咪呢個咯。其實咧我有個好姊妹咧同我一齊出 show 嘅，咁咧其實阿 Pansy 咧係已經係出道咗，已經有4-5年係咪啊？4年幾5年啦，差唔多。5年啦都唔係啊。咁我由佢BB 仔睇住佢大嘅。我覺得 Tina 佢係一個喺香港嘅地位係好資深嘅一個 drag queen， 而且我認知嘅好多 drag queen 其實去到呢個年紀已經係放棄咗嘅。佢依然堅持，我覺得係一個非常之值得讚歎嘅一樣嘢。drag 呢樣嘢點樣去娛樂大家已經唔同咗，好似最開始只係唱 live 講下笑話，到依家你係真係要做到 physical dancing， 或者真係要做到好勁，要打關鬥。我覺得 drag queen 其實好多某程度上佢哋會好節制佢哋自己要點樣食嘢，因為我知道如果我去到一個肥胖程度嘅時候，我會好辛苦喺做 drag 嘅時候，我所有嘅衫會唔同咗啦，唔同啱唔啱 size 啦，可能我嘅腰封勒嘅程度會再大咗啦，我會更加 feel 到好辛苦嘅狀態啦。有好多研究資料顯示，進食失調症喺 LGBT 之間嘅發生率好高，但係就較少人關注。數據顯示，女性比男性患上進食失調症嘅比例大約係10:1，而當中男性嘅患者有42% 係男同性戀者。我覺得 LGBT 群體其實依家係非常之着重佢哋嘅身形，因為有好多人都覺得，如果你想要吸引人嘅話，你就一定要有一個好好嘅 body。如果你唔達到一個好嘅標準或者一個高嘅高度，可能人哋就會踩你。我覺得呢一個係社會自卑感，其實係全世界嘅所有嘅 LGBT 團體都有嘅一個問題。其實可能 LGBT 入邊，即係男同志、女同志又唔可以俾屋企人知道，又即係成日要收埋自己，即係明明你係跨性別朋友啦，即係明明你想做嗰樣嘢做唔到嘅話，咁你變相咪會變咗憎恨自己咯。點解我係一個 gay man 或者係一個 les 咧？咁所以久而久之呢種壓力咧，就會令到佢哋會排擠自己啊，唔中意自己啊。咁進食失調症咧，其實亦都係一個精神健康嘅疾病嚟嘅，而佢咧嘅死亡率咧，亦都係偏高嘅。咁進食失調症咧，好多一般市民大眾咧都對佢嘅理解唔深啦。普遍都係認為佢只係關於一啲食同埋唔食嘅一啲嘅問題咁簡單嘅。咁但係進食失調症本身裏邊嘅心理狀況係好複雜啦，患者佢哋。咁佢哋其實係關於一個掌控感啊，對生命嘅一個嘅失控感啊嘅問題嚟嘅。而進食失調症嘅患者，佢哋就揀咗飲食、體重呢樣嘢去作為佢哋去攞翻呢一份嘅安全感同埋控制感嘅方法咯。咁當然喺裏邊亦都係行咗一個極端嘅位，其實已經係影響到佢哋日常其他嘅生活範疇嘅情況出現。其實呢個病就唔係淨係講緊要食翻嘢咁簡單裏邊嘅問題嚟嘅。咁所以都要透過可能臨床心理學家啦，或者係輔導員啦，其實係配合一齊係去幫佢哋咯。咁我哋咧今日就嚟到長洲去揾 Teddy 啦。咁我知道咧 Teddy 搬咗嚟長洲咧，大概5年左右咧。咁而家佢已經用狗狗嚟迎接我哋啦。咁我哋而家去揾佢啦。Hello！ 哎呀，俾你見到我而家呢個最真實嘅一面，就係我未瞓醒。Welcome to 長洲。呢個咧就係 Coffee 仔，呢個咪咪。係啦，黑德過嚟先。你匿埋喺姐後邊做乜嘢？哎呀，呢個黑德。嗰時點解會搬咗嚟長洲？嗰陣時係一半因為狗狗啦，另外一半咧就係我自己個
個病咧，我覺得入咗嚟係舒服啲喎。咁我不如試下搬嚟呢度啦。我一落船翻嚟咧，我係冇乜壓力嘅，即係我覺得成個人鬆晒咁樣。同埋你坐船嗰一程船咧，我夜晚翻嚟嗰陣時咧，咁見到個海，你個人都平靜啲嘅。好啦，解到咗啲啦。好 ，thank you，多謝哥哥。我行呢度咧，其實係5分鐘我已經去到噶，但係佢哋行咧要15分鐘嘅。好多個個都喺度圍觀同埋影相。其實咧，治安娜咧真係好有限嘅，未有一個記者或者係任何人嘅採訪咧，係睇過我最真實嘅一面嘅。呢一副眼鏡都未出過鏡㗎。嗱，呢一個其實係我個 drap room，係啦，擺晒我所有嘢喺裏邊㗎。我啲家當啊，全部啊啲風扇啊，多謝少少。同埋我見到有個衣車啊，有幾部衣車嘅呢度，其實係呢啲有得發光㗎咁樣。用呢條光管喺呢度，即係西巴碌咁。因為要一出場嗰時就要震撼到人。係啦，但係你覺得呢行個競爭激唔激烈？啊，都激烈㗎。有時琴日啦，你都破咗我第一次廚。我未化過小丑妝㗎，我話俾你聽。知唔知琴晚做完咧，我都係有少少瞓唔着嘅。我雖然係好攰，但係咧，我覺得咧係唔得。我要再好啲。其實咧，我中意做 drag queen 就係因為我仲有觀眾都有 fans 啦咁樣，同埋我好 enjoy 即係台上面嗰一刻嘅係同埋我好中意我將我啲天馬行空嗰啲嘅諗法咧，就係就喺台上面做出嚟咧，做咗出嚟俾人睇之後咧，有人讚咧，嗰種感覺，嗰種快感係好好。雖然 Teddy 好中意做 drag queen， 但佢都曾經選擇退出過。長期追求完美主義，加上男友 Andy 因為投資失利嘅導火線積壓嘅情緒，令佢對人生失去掌控感。最初出現進食失調嘅問題，繼而衍生出抑鬱症同埋驚恐症，令 Teddy 不得不放低 Tina 去療傷。I put the ice in the fridge. 我記得嗰日 happen 就係我食得一塊方包，咁我好中意食花生醬，我淨係搽花生醬，咁我食咗落去，係下晝4點鐘嗰日，全日冇食嘢㗎，淨係食咗嗰塊方包嘅啫。但我知道自己肚餓嘅，我想再食嘢，我食多塊，但係我一食落去咧反胃啦開始，咁我咪就去睇醫生咯。咁睇醫生咁照個胃，佢話你個胃冇事喎，咁講，就同我講佢話係你呢度有問題咁樣，但係happen 嗰陣時，我食唔到嘢，係超瘦。我通常都 keep 134至138度，咁我係瘦到得返114磅，同埋我唔夠膽望人啊！我覺得好 shame， 同埋唔知點解啊。總之個感覺係好 scare， 之後就陸續出現咗呢個係panic attack， 即係驚恐症，係唔知因為咩事，隻手係咁震，即係淨係咁飆眼淚，自己唔知驚啲乜嘢。而家睇翻，因為嗰陣時係嗰個唔係我嚟嘅，嗰陣時我係諗乜嘢咧？我係覺得冇人可以幫到我，我唔想再係咁樣，即係咁辛苦。I mean, to be honest, the depression is much more inside him. I try not to give him advice other than because I don't know. Better to say, give him the advice to go find somebody who can give him advice. Right? Also, the other way is just have dogs. Yes. Dogs help a lot. Yes. Absolutely. One day now, I have a 2 meal. It's lucky he have me because he can cook it all. At all. 食咗呢個血清素啦，我諗2個月到，咁我開始肥翻啲啲，因為我肯食嘢啦。咁其實喺嗰段時間咧，我係冇做 show， 我係做唔到 show 啦，因為嗰陣時 Tina 都出唔到嚟。我試過化妝㗎，自己喺屋企化妝，但係我對住塊鏡咧，我都化唔到啊！我個心個 show 個靈魂都唔喺度。嗰陣時，我係覺得 everything is it doesn't matter。我覺得我身邊所有嘢咧，我都可以放得低。最嚴重嘅時候 ，Teddy 有想過離開，最後都被送到醫院休養。多得朋友嘅開解，加上接受藥物同埋心理嘅治療，漸漸走出生命中嘅陰霾。嗰時佢就發現自己開始對人生有翻啲方向同埋掌控感，最終就鼓起勇氣決定揾翻 Tina 企翻起身。其實好掛住 Tina， 想 Tina 想出嚟，我話 Coco 你可唔可以幫我一樣？咁但係
我話我想 Tina 出翻嚟呢度，佢話得冇問題，我幫你開場 show。我好記得 Tina 第一次出翻嚟嗰陣時係仲係好瘦嘅，就係、我一上翻台 ，Tina 咧其實個性格咧原來真係走翻出嚟㗎，可以一上台啲人一歡呼咧，你真係唔係講笑，真係啲血咧，你好似 feel 到好似噼啪啦噼啪啦咁樣行，係咁行嘅。咁嗰陣時我係一做完個 show，我攬住阿 Coco 係冇啊 Coco，thank you， 多謝晒。我話我啲自信心走翻出嚟，因為我一睇台上面一望人，我係唔會驚，冇咗驚嗰種感覺。所以嗰次之後我就可以走翻出嚟，就可以做翻 show。我同 Teddy 咧就認識咗超過20年㗎啦，0幾年開始咁我哋一齊 drag 啊，一齊表演啦。咁去到2010幾年之後，佢突然間 stop 咗嘅。咁我以為佢哋去攰啦，唔想做啦，我就係想做一個表演嘅啫，即係唔會諗好多嘢咯。咁呢個就係可能我一個好純粹嘅心態咧，就無形中幫咗佢咯。其實我哋最開心嘅成長時間，可能20幾歲嗰陣係，咁而家50歲啦。嗰陣時係最開心、最純粹做 drag 係為咗真係覺得好玩，覺得大家見到我哋就好開心。可能嗰一個氣氛係我哋最懷念嘅，亦都係最懷緬啦。咁所以佢做 drag 能夠幫到去喚醒嗰段快樂嘅記憶咯。Tina 對 Teddy 其實係喺我生命中係一個係非常之重要嘅一部分，係真係我其中一個生命，即係雖然佢係由我24歲先至開始出嚟，但係佢佔咗我人生真係一大部分，所以我覺得真係同一個親生姊妹冇乜分別，只不過係我哋係用同一個胴體，但係佢個靈魂一直都喺我呢個身體裏邊，即係我變咗裝之後咧，我係體驗到 Teddy 體驗唔到嘅嘢。喺呢段抗病嘅過程，佢就學懂要接納不完美，放低別人嘅目光，做翻真正嘅自己。好啦，拜拜。其實我而家咧係肥翻好多啦。咁係應該可以講係我人生中而家最肥嘅時。如果你話焦慮，我就唔會太過焦慮。見到條腰少少腰型，我已經覺得係過到骨就算啦。我覺得要做翻健康啲。唔好學我咁成日減得太犀利。之前我知錯啦。有冇啲説話想用 Tina 身份同 Teddy 講啊？我覺得真係做翻自己，唔好太過任性咯。我知道 Tina 都想瘦㗎，但係 Teddy 實在太中意食嘢啦，太中意食甜嘢，但係唔好咁過分，因為而家真係肥咗好多。Tina， 我想同你講係呢個世界上真係冇嘢係完全 perfect 嘅，做好你自己，做翻你自己。係 Tina 就係 Tina， 唔需要跟隨人哋變，你可以自己變，越變越好，我覺得好開心。唔好俾太大壓力自己，唔好俾太大壓力Teddy。我覺得就算有一日冇人揾我做 show， 我會間唔中我都會湊翻 Tina 出嚟嘅。喺呢度咧 ，Tina 會化咗妝出嚟喺度踩 roller 嘅。同埋長洲慣咗噶啦，啲師奶已經好搞笑啲師奶，佢哋個個都知道我做表演嘅。佢話你今日有化妝？我係啊。咁嗰日咧我去飲啫嘛，我話今晚去飲。佢話係咪落去邊個餐？我去飲啊咁講。跟住佢話男裝定女裝啊？我話去飲都要女裝咩？黐線！我而家表演，哇！而家好受歡迎啊，成個成首詩咁啊！哇！而家舐晒啦，拋落塊面度。Minnie，呢個要餵嘅，你好冇愛心添。多謝你睇米子啊！記得 comment、share 同埋 like 我哋嘅片，仲要撳埋個鐘仔添啊！